家好，我係阿力，我係阿欣，我係阿 A。今日咧好開心啊！邀請到世界20強嘅中大計科嘅兩位朋友嚟同我哋做 Q&A。喂，你哋好犀利喎！犀利喎！真係。好多人咧就好想了解下，即係哇呢科啊，呢間學校即係裏邊讀書係點嘅咧？讀呢科係即係做啲咩啊？有咩事會發生啊？點樣先入到嚟啊？前景係點啊？咁又準備咗好多問題問你哋。咁所以咧喺早2條片咧，我就已經抌咗條 link 啦。咁有咩問題就問我哋啦。咁樣即係好高興啊！我哋總共係收到1條問題。咁啊嗰1條問題係問女仔學唔學到 coding 啊嘛。咁啊特登揾個女仔翻嚟。有誠意啊！而家做緊啲乜嘢？現時嘅職業啊？我係幫緊 CUHK 嘅一個 professor 做一個 app 咁樣啦。就係一個 software developer。我工就係喺 Big Four 入邊做呢個 cloud consulting，即係佢會可能有個客佢要做啲嘢，咁跟住我哋就寫一個 system 啊，一個 proposal 啊，就去俾個客等佢去跟住嚟做，又或者係幫佢哋做埋咁樣嘅。好啊，我咧就係全職嘅 YouTuber。想問你啱讀咩 stream 啊？咁同埋咧，我另外自己都有寫賺錢，自己有個間寫 app 嘅公司咁樣。嗱，我覺得咧 CS 前景都真係唔錯，同埋可見嘅將來咧都唔會俾人取代咯。都識有 friend 係 fresh grad 42000做 AI 嘅，咁你勁嘅話，自然就係人工高啲。但係你唔勁咧，人工都唔差。都唔差得去因為我哋3個都係從事 CS 唔同行業噶嘛，係啦。咁佢係 cloud 啦，咁佢係 creative development 啦，咁我係自己 start up 啦，咁所以可以參考下個 range。可見嘅將來我就喺加拿大啦。讀完 CS 想移民咧係超易啊，嗯係啦，所以佢就會走啦。即係其實做一個 software developer 大概係2萬零蚊。我之前其實我收到個LinkedIn 嘅 email 啦，跟住佢已經 sell 我一個3萬蚊嘅 post 咯。靠我見到大概起碼都起薪2萬到2萬5都有嘅咁樣。你識啲人佢可能跳一轉都30%至40%咁樣。咁樣咧，咁我做 app 啦，咁我即係自己嘅，即係 app 幫你賺幾多錢，咁啲錢就落你袋啦，係咪？或者如果你唔想，即係好似佢哋打工。即係佢哋嗰個好處就係都真係幾穩定啦，人工升幅好穩定啦，亦都準時出糧啦。咁但係自己做咧就會風險就會大好多，3-4年嚟可能有50個 app 咁樣。其實裏邊有可能45個都唔賺錢嘅完全。咁但係投時間就投放咗，你失敗嘅機會好高啦，好唔穩定啦。但係佢個好處就係佢賺嘅錢都可以多好多。我識有個師兄啦，佢都係同我一樣做，即係其實我係俾佢啟發到我嘅，做得幾好喎，跟你呢條路試下啦。咁嗰個師兄咧係可以賺緊，應該7位至到8位數字1年啊，因為佢都開發咗幾受歡迎嘅 game 啦，係可以講緊1年買1層樓咁樣嗰個地步，咁當然呢個就好誇張啦。咁我又冇咁誇張嘅，咁但係即係人工係高啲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好唔穩定咯。即係可能我今日仲可以，今年仲有呢個數字啊，但係下年可以零咯。咁所以呢個就比較唔 stable 啊。所以如果你想試呢樣嘢咧，就好建議喺學生時期試咯，因為你學生時期你冇咁樣經濟壓力㗎嘛。GPA 我就係咯，你先啦。我 GPA 就3.18嘅。我3.17。可以點到點先入到 CS 啊？你要讀好書。好啦，我認真答。其實咧有2個方法嘅。第一個方法就好似我同阿欣咁樣啦，咁我哋就係 non-JUPAS 咁樣入去嘅，即係我哋讀咗 high diploma 之後升上去嘅直接。第二種咧就係好似阿 A 咁樣咧，佢就係直接升上去嘅。佢入咗大學之後咧，仲要搞一大輪嘢。點搞咧我就唔知啊，所以特登叫佢過嚟講。你講咗你嗰條正路先啦，因為我啲觀眾通常都你嗰條歪路。我哋歪路。嗰陣就係 Year One 入去啦，就博 base engine 啦，咁跟住係 Year Two 先至揀你嘅 major 嘅，咁你就要 Year One GPA 夠高先至夠爭嘅。我嗰陣好似係minimum 好似係3.2度先至可以入到 CS 嘅，咁因為我好記得嗰陣就係有個 friend 佢3.19X 入唔到。
嗰陣就都要取下少少 GPA 咁樣咯，因為之後好似改制啦，就全部拆開晒，即係直接就Year One 就可以入 CS 啊、Electrical Engineering 啊、Computer Engineering 啊咁樣，係咁之後就應該係要睇翻 DSE 成績，大概係 AI 佢其實都係 under CS 嘅，咁其實見到大概入 AI 嗰啲分都要24.56。睇住先，有個 quota 平均分要30分。Take two。 Sorry， 出 AI 佢個要求係高啲嘅，其實30分都幾高分。其實30分係真係幾高分。我哋考2次都考唔到。係啊，但係 CS 就應該冇 AI 咁高嘅，你可以 expect 佢低可能2-3分咁樣。差唔多30分左右，都係一科易讀嘅易入嘅科咯，其實上。所以如果你有30分嘅話，咁但係咧第二條路咧，我同埋阿欣呢條路咧就可以睇翻呢條片啦。CS 其實係讀啲乜嘢咧？嗱，其實咧最主要係幾個方面嘅，咁第一個方面咧就係數學啦，咁有幾個一定要讀嘅數學 course 嘅，咁就當然你程式啊嘛，程式就一定要數學理論嘅基礎啦。咁第二咧就係要讀基本嘅程式概念啦。咁其實第三個部分咧就係你自己選修啦，即係你對電腦嘅邊個範圍比較有興趣咧，因為有好多嘅揀嘛，有 AI 啊、database 啊、general 啊、cloud 啊、multimedia 啊、algorithm 啊、theory 啊，咁樣咧你就拼拼湊湊之後咧，你就係你嘅讀嘅嘢咯。咁所以每個 CS 學生讀出嚟嘅嘢都唔一樣咯，要再細分自己邊個興趣啊咁樣讀嘅。咁例如我讀咧，我就比較對冇乜嘢有興趣，對你講先。冇問題，其實我都係對冇乜嘢有興趣，咁我就基本上係每日都揀少少嘅。比較有興趣啲嘅算係可能整 app 啊、整 game 啊、整 web 啊咁樣，即係製作一啲嘢，咁就係比較 front end 啲嘅內容啦，就我哋所謂嘅，即係你可以見得到摸得到嘅嘢，咁我就會可以揀多啲呢類嘅課程，所以會覺得唔一樣。你咧？咁其實我咧都係跟住嗰個畢業嘅 requirement 嚟 rap 咯。咁佢要我讀啲咩，咁我咪讀啲咩咯，就係咁咯。你有一啲類嘅 group base 咧，就會令到你心情係好煩躁嘅。曾經有 project 啦，咁咧就唔係你，佢咧會出現10幾分鐘咁樣扮佢有做嘢，跟住就會消失咗㗎啦。到最後 present 嗰日咧，佢喺個咪嗰度喺度講咩？present 啊，好緊張啊！跟住我心諗，你咁咩張咧？個 system 都唔係你做嘅咧。跟住佢交啲曲又係交啲爛嘅曲咯，全部錯晒。跟住佢打完之後，跟住佢最後一句係喺度睇佢自己有幾多行曲咯。跟住佢話睇到哇，有1000幾行曲啊！本身可以100幾行曲嘅嘢打咗做1000幾行啦，仲要係 run 唔到噶啦，跟住就抌俾我做咯。其實就等於冇做過任何嘢，抌俾佢做。係啦，但係你又唔可以話佢 free ride 喎。即係佢如果真係咁廢咧，我覺得係 OK。冇錯。我覺得係我接受到人廢，因為我自己都好廢。佢最終嗰科係攞咗 A 㗎。即係其實佢係有咁嘅能力咯，但係佢想 hea 你咯，真係超奸咯。冇錯。你嘢好嬲。如果遇到啲好閪嘅 professor 點算？冇得點算咯，其實你係做唔到任何嘅嘢咯。我有個 friend 啦，跟住佢不嬲成績好好，一個傳奇嘅教授就做佢嘅 supervisor 啦，冇成功揾到嗰個 professor。跟住佢每 send 一個 email 咧，佢全部 email 都唔覆啦。跟住咧，佢後尾我就同佢講啦，佢嗰一日有堂喎，你不如走過嚟撞下佢啦。跟住咁佢好啦，落堂嘅時候，咁佢就走過嚟揾嗰個 professor。跟住咧，嗰個 professor 咧就同翻我嗰個朋友講，即係如果佢 send email 揾唔到個 professor 嘅話咧，咁佢應該 send email send 到佢覆為止。跟住我個 friend 就問我可唔可以 walk in 咁樣揾你，跟住佢就話唔得。自此咧，嗰個 professor 就冇出現過喺佢個 FYP 度。最終咧，佢咧就係要 defer， 就因為呢一科 FYP 佢做唔到咯。咁同埋呢一個咧，其實佢好出名嘅一個位咧，就係即係佢派卷嘅時候，佢有2沓卷啦，一沓就係有分啦，一沓就係冇分咯。有分嗰沓好快派晒，跟住 retake 嘅人數有陣時係多過一半咯，係多到好似有即係學校都話佢咁樣，佢先至
容易咗好多咯。即係佢自己喺堂上面都有講過啦嘛。佢自己上都係佢自己堂上邊都話，其實而家咧已經係真係鬆手咗好多咯。係而的確我哋都係覺得佢鬆手咗好多，變翻正常咯。係變翻正常變返少少。唔係變翻困難咯，即係之前嗰個可能係地獄模式咯，一命爆機咯，嗰個之前嗰個係，即係我哋得喊啫嘛，我哋冇跳樓啊嘛，係咯，咁係好誇張，係真。所以過到佢個關咧，我覺得我成個人成長咗好多，我已經唔驚咯，即係已經唔驚未來所有挑戰。冇挑戰，已經冇挑戰啦，你明唔明啊？最難嗰個招女仔讀 CS 係好，女仔讀CS 嘅趨勢係上升咯，因為我最後一年讀嘅時候咧，我見到多咗好多咯，其實巴黎鎮嗰個短裙背心，哇！唔知你講乜？但我好少睇，我通常都專心上堂，但係背心Kurumi 不袋着開咩色衫啊？黑色，黑色。係啦，所以咧我覺得係多咗。唔係啊？我覺得女仔讀 CS 幾特別啊！我出親去同人講我係做 IT 嘅咧，跟住個個都好咁樣，睇唔出喎咁啊！讀你一 CS。開始網上面你都以為我係仔嚟啊！真係，我哋喺個 app 嗰度識嘅，我一直都以為佢係男仔嚟嘅。我哋傾多一陣之後咧，跟住佢 send voice message 俾我嘅時候，我知道哦，竟然係女仔嚟嘅。跟住我就好擔心啊！仆街，佢一定想揾我 carry 佢。其實係嘅，其實係嘅，佢個心係咁諗。點知最終就失敗咗啦。想錯測試。係啦，最後就反轉咗。即係就算我本身自己都知自己唔係好勁啦，但係只要見到個女仔，我就覺得佢一定快過我啦。一定係我 carry 佢咯。咁我覺得係會有呢個，我覺得係有少少唔同嘅。即係人哋見到你係女仔咧，可能阿蘇眉快啲。我覺得會有。做嗰個 project 嘅時候咧，咁本身我哋3個 CS 嘅人啦，跟住諗住另外揾多2個人啦，咁走去問一個人，跟住我唔知可能係我係女仔，跟住佢好似好卻步咁樣咯，可能會有。總之咧，如果諗住話讀 CS 嘅女仔係會有人 carry 嘅話咧，其實可以死咗條心佢。除非你真係好靚女。好靚女會唔會咧？其實可能都即係2個賣樣係冇意思噶嘛。即係如果佢都係賣樣，就會撞咗角色。嗱，如果咧擔心 coding 嘅話咧，就係多餘嘅。其實最難嘅係讀數咯。你要讀 probit 啦，要讀 statistic 啦，咁樣所以你要有 M1、M2 嘅底子會比較好啲。嚟緊翻嗰度咧，因為我之前 interview 咧，其實都唔少女仔，都有3個。我哋嗰陣7個人已經都有3個女仔。咁所以其實係真係要好睇你係做啲咩位嘅。即係如果你可能係全程係寫 app 啊，全程係揼曲嘅話，咁可能真係男仔多啲。但係因為我做嗰個位，佢係除咗揼曲之外，仲有啲可能要見客啊，要寫嘢啊，要 sell 嘢啊，要諗嘢啊。咁其實嗰啲位都會有多啲女仔嘅，所以係真係唔需要太擔心就係話啊，成間公司都係男仔，唔會嘅。如果我自己數學真係好差，但我又好想讀 CS，我有啲咩搶救或者取巧嘅方法可以渡過呢個難關？唔好讀 CU 嘅 CS 咯。哇！我嗰次 Ivy 咧，好少人揀 CU，就係因為 CU 要讀數咯，大部分都係去咗 City。但係你鋌而走險。係啊，我係奔住呢個3大嘅明星嚟讀嘅。名牌心態咯，就係數學差咧。嗱，呢個咧就真係唯有大家聽我講噶啦。嗱，首先第一樣嘢點補救咧？你一定要揾個神 group 味啦。如果你數學唔係好勁啦，你又冇神 group 味嘅話，你可以收皮咯。真係，如果我哋冇神 group 味嘅話，我哋收咗皮啦。真係。點解咧？因為 professor 講得好快啦，同埋佢哋 assume 你數底好好喎。你成個 M1、M2 嗰啲嘢係頭嗰2堂就教完咗。你 M 就 M 合格咯。同埋要努力咯。要努力咯！我哋都真係花好多時間喺數學嗰度咯。係啊，堂完咗都要做翻晒佢啲功課。做翻晒佢啲功課啦，睇翻 video 啦，然後再上 YouTube 睇我哋師傅。印度佬。印度佬。係，我哋平時就跟呢個學數學睇幾次啦，同埋跟神隊友解釋俾我哋聽啦，做晒 past paper 啦。咁我哋就係 aim 合格咯。係啦，咁應該係可以嘅。
你我哋好似講到好灰咁樣。唔係，但係呢 part 係真係幾灰啊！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數學超級差，但係你好想讀 CS，你又唔係太想喺數學上面煎熬嘅話，就可以揀其他嘢。嗯。係咪一定要讀 CS 先可以做到 programmer 咧？冇關嘅事。我老豆都係做 IT 噶嘛，佢話佢見過一啲係讀 math 嘅人打 program 好勁。都係都係數，所以都話嚇咁唔通？唔係喎，你識得有個文科嘅人。真係啦，我就係想講呢故事，我等緊你乜啦？嗱，我識咧有個朋友啦，真人真事嚟㗎，真係真人真事嚟㗎。咁樣咧，咁佢就已經喺一科嗰度 carry 咗我啦，佢超勁，一個人做成成個 project。我係完全淨係幫佢執頭執尾啊，按摩下咁樣嗰啲咯。有啲 CS 嘅 course 想同佢一齊讀啦，咁佢再 carry 下我啦。跟住點知佢話我唔係讀 CS 㗎，我讀中文㗎，咁就嚇親咗啦。跟住佢就話其實佢係即係讀中文讀到好悶咁樣，其實真係有啲咁嘅嘢，所以就冇話冇可能嘅，睇你有冇咁嘅能力咯。咁如果你唔清楚自己有冇咁嘅能力嘅話，其實上 YouTube 個睇下啲tutorial 俾 beginner 嘅，你跟唔跟到嚟做？如果你跟到嚟做，其實你未必真係需要一個 CS course。CS course 嘅好處係佢 reach 到一啲你可能普通網上課程未必掂到嘅。我覺得某程度上讀完個 CS degree 咧係，你會知道需要做啲咩去令到嗰嚿嘢更加好咯。係其實做到嘅，但係做出嚟個效果冇咁好，因為有啲好理論性嘅嘢係 CS course 先有。係啊係啊。之前讀過 algorithm 咧，即係其實可能有啲人唔知咩 algorithm 啦，係一個好神奇嘅嘢啦。例如話一個普通嘅加數，咁我哋可能學你哋個臭街啊，還翻晒俾 professor， 我哋點樣說服啲觀眾讀 CS 有用？有陣時見嗰啲人讀咗2個月 bootcamp 出嚟做啊，跟住寫好多炸彈曲出嚟，係啊，全部都唔用得。CS 出嚟嗰啲人都可以起。都係少啲咯，少啲咯。但其實咧，嗰個 CS 嗰個訓練就係令你減少一啲錯誤咯。咁但係睇你覺得呢啲錯誤重唔重要咯？因為始終有一啲錯誤嘅時候，你啲程式都做翻到噶嘛。你想起步咧，就未必一定要即刻讀，可能讀完有興趣先繼續。打個 language 啦，就係 C 啦。咁 C 就係都係啲比較古老嘅 language 嚟嘅，佢可以做啲比較深層嘅嘢啦。對初學者嚟講，冇 friendly，但係我覺得佢對於學習嚟講係好好嘅，因為佢做嘅嘢可以做到好細，咁你就可以學得清楚啲。相比起你可能話啊，第一個 language 學 Python， 你可以有好多好 powerful 嘅 function， 咁你就直接用咗啦。咁但你可能未必知道佢背後原理，你根基會差啲。係啦，係。我 Ivy 度學咧係學 Java 嘅，Java 係一個比較 high level 嘅 language 嚟噶嘛，咁 C 係一個係 middle level 嚟噶嘛。係小插曲 high level 咧係容易啲嘅 ，low level 咧係難啲，調轉嘅調轉。係啊，跟住如果係學翻一啲比較 middle level 嘅 C 啊嗰啲，其實 pick up 上面都有少少難咯。但係如果你話作為一個起步嘅一個 language 嚟講，我覺得都 OK 嘅。而家出嚟做嘢咧，有幾多可能真係要用到啲 low level 嘅 language？其實真係多嘅。咁所以如果係以起步或者興趣嚟講咧，係可以嘗試啲 high level language，好似 Python 呢啲先。就會冇你讀得咁灰啦。我哋3個讀咗3年嘅 CS 啊，跟住我哋去學一啲 low level，我哋都想死噶嘛。我想我打嗰個乜鬼嘢啊 Perl 啊，我都係喺個圖書館嗰度讀到喊咁滯喎。跟住咧收翻嚟嗰份功課咧係0分咯。跟住問佢啦，跟住佢話俾錯咗你，唔好意思，冇咁大脾氣啦。我睇你個肺啦，3日3夜啊！嗰陣已經係讀咗，我諗第4年定第5年級嘅時候。咁所以如果你一開波嘅時候 low level，你一定會走咯。都唔係嘅，如果你天才都難到。係咁，所以一開始其實真係接觸啲 high level 嘅話，寫 game 啊，寫 app， 其實會開心啲，有成就感啲咯。好容易打少少嘅曲，就見到一個嘢喐嚟喐去咧，你就開心好多。咁你有動力慢慢學落去，跟住你揾啲你有興趣嘅啦。你中意寫 game 或者你中意寫 app 或者你中意寫 web， 你中意做啲咩嘅時候，你就揾下各方面。一定有啲比較容易嘅工具。咁你
有嗰個基礎之後，其實你學咩都會簡單少少。點樣定啊？拜拜。